學校係咪好乖㗎？係。你有冇試過做過啲咩好曳嘅事，跟住俾屋企人鬧或者俾老師鬧啊？跌個打唔會用緊我個 iPad，點解要打佢嘅？因為佢整爛咗個玩具，整壞會細佬個玩具咯。咁跟住咧，你整壞細佬個玩具，跟住同佢講咯 sorry，之後再買翻個俾佢咯。你都幾好人。有啊。係咩嚟嘅？我咩？我要去做作業，但係我唔聽，繼續打機。你有冇做過啲咩嘢令到屋企人好嬲，跟住係咁鬧你哋？話俾我屋企人聽，佢食嘅電子已經係太空油，之後我唔知道亂講。之後佢好嬲。佢點樣啊？佢話唔好再亂講啦。有啊，係咩啊？粗口，其實我本身係唔知咯。你講咗啲咩粗口啊？可以講咩？你聽人講，所以你識講你。係啊。我做過最曳嘅嘢係咩？偷人哋嘢。好啦，我唔做犯法嘢，我好乖嘅。哦，OK。打交。我唔打交嘅，其實我好乖。